哋將會出邊介紹我哋啲嘢睇過嚟啊！多謝。我哋有卡比嘅嘢，有超多嘢。呢啲係書架，呢啲係唔要嘅書嚟嘅喎。大家觀眾係咪睇得好好咧？好啦，呢個係書包，有啲嘢喺入邊嘅喎。我哋咧仲有個秘密基地嘅，我哋之前拍咗俾你睇嘅啦嚇。我哋櫃入邊有腸仔啦、marshmallow 啦嗰啲嘅喎。我覺得呢啲 brownie 咧食落去咧都幾嘈，都幾好味嘅。但係咧有啲鹹鹹地嘅，我真係唔知點解啊！啲泥膠咧，我哋整俾母親節、父親節嘅。但係旅行翻咗嚟啦，去潛水，有好多相俾我睇啊！同埋佢黑咗好多。如果你想睇嘅話咧，睇喺呢 Pay Fun Channel 度睇啦，多謝。